等陣先。你講啊。細哥啊，今朝起身嗰陣 ，Sandy 條仔同佢攞錢，又話要湯，又話要殺，打到佢成身都傷晒啊，幾乎連我都打埋啊！有冇搞錯啊？我一個人喺度搞唔掂啊，你快啲嚟啦！好，我就嚟。75年斯力架開價萬，差唔多啦。係招積啦！條友仔搞到 Sandy 都唔知幾犀利啊 Sandy 咧？你哋未識過嗬？佢叫阿輝，呢個我 boss。係。點啊？冇咩事啦。打成咁，你點翻工啊？你仲幫住佢做咩啫？你一定要幫我出翻啖氣啊！阿張條友我一早就睇穿佢呢挺人啊！追你嗰陣時陰聲細氣，跟出跟入，而家有幾耐啫？冇幾多個月啫嘛，住埋嚟不特止啊！一啲唔啱就喐手喐腳，我就睇唔過眼啊！話俾我知，佢而家喺邊度？佢喺樓下整車，就翻上嚟嘅。而家唔教訓下佢啊，定係打死你都有份啊！係咪樓下着住件米色衫嗰個甩毛飛？咪就係佢咯！死殘！哎，算啦。喂，蛇仔明，買靚啲啊！今晚溝女子佢啊！你就阿昌啊？好話啦，咩事啊？你做咩打成 Sandy 咁樣啊？哼！呢啲阿叔嘅家事唔使理你。但係你打傷咗佢唔翻得工，就即係我嘅事。唔打都打咗啦，咁點啊？架車係你嘅。喂，好聲啊！啱打完蠟，唔好整污糟啊！好嘢咪，唔關你哋事，冇用啊！